車都浸溫泉啊，人浸溫泉你聽得多啫，車浸溫泉你見過未啊？10次小事9次快，好彩呢次車主開車就唔係咁快，因為呢個地方呢，村民就知道呢度有個溫泉池啫，但外來嘅人有時真係一下唔留神就會瀨嘢啦。呢度啱啱呢，司機講前頭有台車大燈撐住佢，好彩佢開得慢啫，所以仲係唔係好大問題。我建議呢度嘅村即係搞個標誌咯，因為咁樣真係好危險啊！外地人有時一個唔留神就會飆咗落嚟啦，因為以前都曾經出過啲咁嘅事情。其實呢，好多地方呢，真係安全意識係比較薄弱嘅，好似前嗰排有單事情，亦都係因為冇標誌一下呢，開咗落海呢，造成傷亡嘅事故嘅。反正去到啲陌生地方，建議大家呢，開車真係要小心啲，見唔到嘅情況下，盡量有幾慢就開幾慢啦，快真係好危險㗎。